OK， 你教咗未？你教咗未噶？好，好。首先就係、是、非常關注咧，係喺今朝早咧，就因為、我有一個嘅口頭質詢啦，係跟進即係社會相當關注嘅元朗站沉降噶。咁喺今朝早咧，即係運房局嘅副局長蘇偉文嘅回答嘅時候咧，喺佢嘅即係回答嘅尾段咧，就突然間加咗嘅一段回應咧，就即係自爆咗有呢一個嘅輕鐵嘅天榮站嘅沉降噶。咁當中咧，亦都有一個好重要嘅信息咧，就係、是、一共咧係講緊係有64個嘅監測點，而當中咧係有8個咧係輕鐵站。有56個咧係重鐵站，而當中咧有2個嘅點咧係要停工嘅，包括西鐵嘅元朗站啦，同埋輕鐵嘅天榮站。天榮站咧其實係喺天水圍一個即係非常之多人即係使用嘅輕鐵站嚟嘅，因為係一個交匯點嚟噶。咁啊，附近咧就係、是、做緊一個嘅即係樓盤嘅工程啦。呢、這個嘅工程嘅性質咧，同元朗站嘅沉降咧係非常非常相似噶，因為咧喺附近就係有一個地方有個地盤起緊樓啦，咁然後另一邊咧就係、是、測度到有一個嘅沉降嘅情況。咁我哋有同事咧啱啱喺3:00幾嘅時間咧去到現場咧，就見到有身穿住即係金門建築嘅人士咧，就喺輕鐵站上邊咧就做緊工作。咁我哋就去問佢哋啦，咁佢哋都。即有啲知唔易對，但係金門呢一個嘅建築正正係即係附近嗰個嘅地盤嘅建築嗰個嘅即係承判嗰個嘅公司嚟㗎。咁我哋見得到佢咧就做緊一啲嘅即係一啲嘅測量嘅工作等等啦。但係呢個係令我哋相當擔心，因為咧喺大家都知道啦，喺元朗站呢件事件咧發生至今咧，其實係即係差唔多都近2個禮拜。由佢發生嘅開頭，有好多嘅傳媒協助去跟進，到上星期我哋提出一個嘅休會辯論啦，都冇收到政府披露更加多嘅資料。但係今朝早咧就有一個比較特殊嘅情況啦，就係佢嘅口頭嘅回覆同埋佢書面嘅回覆咧係非常之唔同，因為咧大家都知啦，較早前咧即通常口頭質詢嘅規矩咧。就係、是、喺早上，我哋會收到局方嘅書面嘅即係回覆嘅答案，而呢個通常係咧即係局方嘅稿嚟嘅，跟住讀嘅啫。咁然後就議員作出追問。咁但係今朝早咧，當嗰個嘅書面嘅稿局長讀完之後咧，就添加咗幾句，而呢幾句係好重要嘅，就係、是、足足有64個點咧係監察當中，即係有可能出現沉降嘅情況啦。然後當中係有8個點係屬於輕鐵嘅，56個點屬於重鐵嘅。咁呢個嘅補充咧，係令我非常驚訝，因為呢一種係一種擠牙膏嘅回應方式，有點係覺得想去輕輕帶過，喺一個嘅口頭質詢裏面竟然係同一個即係、就是、我哋認為同重大嘅公眾安全與利益係相當有關嘅題目，尤其是元朗站已經係之前發生咗㗎啦。一個咁相似嘅案例，我哋斷估都唔會係今朝早喺9:30，即係出咗書面嗰個回覆嘅答案之後，先至突然添加噶。咁所以咧，而家我哋啱啱就去咗信俾運房局啦，亦都係希望咧，即係港鐵咧係要作出回應，去俾更加多嘅資料，包括天榮站嘅沉降情況究竟係如何噶，係有冇影響到個行車安全啦、乘客安全啦。其次咧，究竟一共有64個嘅站點啦。是咩嘅，即係咩嘅一回事咧？咁樣，咁我哋見得到咧，就我哋現場咧，仲有另一張相啦。呢一個咧就係、是、有一個嘅相片啦，就係、是、我哋去睇緊究竟呢個工程係咩工程咧？這個工程會唔會就係所謂即係、就是、當政府知悉某個地方有沉降之後咧，佢會進行一個即係、就是、加固嘅工程啦？嗱，呢個我哋需要港鐵同埋政府咧披露更加多嘅資料俾我哋知道。究竟我哋每日經過呢個輕鐵站，而呢個輕鐵站出現沉降的話，對乘客安全造成咩影響？有朋友擔心嘅，假如嗰個影響係大嘅，高架橋我哋驚佢橋嗰個嘅結構有問題，輕鐵會唔會係出現一啲我哋唔知道啦？會唔會個路軌會移位啊等等嘅嘢咧？我哋都希望政府係有一個嘅即係最新嘅回應嘅。I feel shocked.I feel because this shows the information before is incomplete.
the location of all 64 ponds should open to the public. Because MTR need to answer and provide all the information, because it also shows the government did not provide all the information last time. The government and MTR have questions to answer. Okay. 我自己是元朗區議員，我都沒有收到這個知會。我哋唔敢評估啊！我哋而家需要，正如頭先我嘅回應啦，就係話我哋係需要港鐵同埋政府係要俾更加多嘅資料。我哋今朝只係喺口頭質詢嘅尾段聽到幾句，即係局長嘅補充，而呢幾句嘅補充甚至係冇列載喺我哋嘅書面回應上邊。我哋嘅書面回應咧，其實只不過係去到尾咧，都係話各政府部門會與港鐵公司檢視同類事件的溝通和資料發放安排，以提供透明度。之後呢的一些的句子呢，就是並非印載在書面的稿上面的。那這個在我即短短這年紀做立法委員的情況下都比較罕見。我哋而家仲等緊，唔好意思啊，你講翻嚟先。我哋而家仲等緊，即係政府俾資料啊。我哋當然係唔敢作太多嘅猜測啦，因為簡單一句咧，就係鐵路安全、乘客安全都係最重要嘅。咁所以我哋而家咧就首先去咗信俾局方同埋政府，我哋要攞到資料之後，我哋先能夠進到即係做到進一步嘅跟進。係。我覺得如果他是想透過口頭質詢的方式輕輕帶過一個答案，或者說那我就叫做說了就當公佈了，那這個當然是非常之不妥當，即我會覺得這個是即蜻蜓點水，想胡混過關。因為現在我們眼前呢，剛才我強調那64個點呢，我們不知道是什麼來的，我們甚至是今天早上才知道有兩個站點，總共兩個站點竟然是因此而需要停工的。元朗站是一個，其實明明是過去兩個星期這麼長時間，應該是有充足的時間的，這樣這個我是我和我團隊是跟進的。好，麻煩你。The safety of Westwell is very very important. We will keep forward in council meeting. Thank you. Okay, 麻煩你。